大個啊，手掌大過手掌，差唔多手掌咁大個。係一入面係有餡噶，有個25周年餡嘅，但佢唔係咖喱嚟，唔係好知咩嚟喎。火雞肉啊，我諗turkey肉，有火雞肉，有蚊，有火雞肉喺入邊咯。食到臨尾係條腸仔，好搞笑啊！無敵星星啊！頭先佢話咧，食咗就會進入無敵狀態，勁得意。有啲理氣，有啲理氣。去邊度食好咧？去垃圾桶隔離食都可以。有啲啫喱糖咁嘅嘢，個椰果嚟。可能我個口喺度轟炸緊啊！俾佢，跟住有生果。好酸啊！係咧，原來入面全部都係 cream 嚟，係咪？我個口一直喺度炸緊咯。全部都係 cream，我食到後面 ，Oh my god！佢中間仲有一個生果，個底係好多生果，應該都係芒果嚟。係一個普通嘅包，仲未有餡喎。啊，生拿魚包喎，其實佢係完全就係粟米生拿魚包，同香港食到嗰啲生拿魚包一樣，係得意咯。有啲粟米粒，但佢個樣係幾得意嘅。嗱，沙律醬個比例係比較高嘅，生拿魚比較少，有嗰個 BB 個樣。都幾好食其實，應該係佢嗰個沙律醬幾好食，好多 JK 喺度拍 reels 嗰啲，我呢度成條街，全部都係 JK 多嗰度食嘢，仲有5條喺度跳緊舞，我覺得呢個幾好食，好食過嗰個火雞包，火雞包有啲鹹得滯，不過800幾咧，食個吞拿魚包就有啲。60咯，99，66定99？好得意啊！哎呀，lasagna，跟住有啲沙律咁嘅嘢，好健康嘅青椒嗰啲，跟住又包沙律醬。但係薯條冇茄汁喎，呢個汁嘅好食呢個，跟住有午餐包，有啲菇，Mario，跟住呢一個係雞肉炸雞嘅，有個椰菜花啦，呢個唔知咩嚟嘅，蛋，有少少洋葱味。好食嘅，但係佢個面有啲乾咯，同埋佢咧送完餐咧會同你影，即係幫你影相，好尷尬啦！其實頭先佢唔會送一個嘢食嚟咧，即係可能送個無敵星星嚟就話你食完個星星就變無敵㗎啦，跟住OK，跟住咧嗰陣咧佢擺我個蘑菇頭上嚟，你食完呢個蘑菇就會變大㗎啦，咁樣講，
呢個係就咁包嚟。我要食無敵星星啦！點真係最 OK 嚟㗎，但薯條冇茄汁真係唔得喎。個沙律有啲星星，係咪應該辣生油送薯條啊？唔得喎，冇茄汁真係，係咪送有咗茄汁俾我？啲菇好食我覺得，我中意食菇。其實佢排都快嘅，我覺得，因為佢不停入不停走，係咪？啲嘢食都幾靚，一打卡幾好。唔得好酸啊！佢嗰個沙律醬，呢個勁酸啊！我唔食得酸嘢啊嘛。都有蘑菇，有粒星星。我係好食嘅嘢，中意食嘅嘢咧留最後嘅，所以咧我明顯係個雞排係最好食嘅。好飽啦，已經今日食咗好多嘢，飽到有啲呆滯啦已經。開佢蓋，點開嘅？個炒咗頭片，有乾頭菇啊，有兩個菇餅，係咪？佢個頭，有個菇菇喺度。個蘑菇湯就麻麻地咯，我覺得。光頭。最後呢個係 tiramisu 塊餅，麻麻地。塊餅唔好，係咪撈埋啲 cream 食啊？應該又係 cream，oh my god！擺咗好耐，受潮咗嗰啲餅嗰啲，拆開個盒啊！開盒咁啊！開盒，有4塊餅，oh my god！佢係有啲 mousse 嘅。跟住中間有好少量嘅 tiramisu 蛋糕仔咁樣咯，我覺得呢個可以唔使食。我唔知講咩好，呢個麻麻地，我覺得點解呢個好食？唔得個 mousse，我覺得唔好食啦。係，其實反而佢 tiramisu 嗰層，我覺得係 OK 嘅，即係但個 mousse 咧唔得啊！講極都噏唔出個 mousse 有啲咩怪，但係佢就係好奇怪咯。我係絕對唔會叫第二次嘅嘢咯，應該係屬於。而家食嘅反而個餅係幾好食，因為我覺得入面唔好食。係咯，佢唔係一個 tiramisu 蛋糕，即係佢連蛋糕都唔係好係咯，佢係一個 mousse 咯，成嚿都係一個 mousse 咯。呢就講咗勁多次 mousse，因為我真係覺得好流喎，我唔得好流喎，好難食嘅個 mousse。好少話嘢難食嘅我最多係我唔中意食嘅啫，我真係覺得唔係幾好食啊呢個。我覺得呢3樣咧，反而係5週年嗰餐係叫得過嘅，我覺得。個蘑菇湯就普通啦，可能中意食 mousse 嘅我會中意。我覺得可能因為係佢 tiramisu 嘅比例唔多，係啦，留翻最後一啖係多啲 tiramisu 嘅。對唔住，我呢啖食埋呢啖 mousse 咧，個 cream 都係唔得。買嘢送貼紙啊！5週年啊，好得意啊！買咗呢個無敵星星，我而家無敵啊！哈哈〜